睇下有咩食，嗰度好豐富啊！呢個係豬腦啊，至於呢邊就係海鮮啊，雞子又有啊，牛肉呢啲，佢話邊隻？龍蝦都有啊。我話白啲咪有啊，25係100。慢慢煮熟。個粥底咧滑啲嘅，接落嚟就試下聖子王啊，應該熟啦吧？佢係冇甩出嚟㗎。甩出嚟得㗎啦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哋所在位置事工，話江南大道北。今晚我哋食粥底火鍋。上邊呢個啊，佢原來咧係嗰個旅拍啊，即係結婚影婚紗相嗰啲咧，咁啊執咗粒喎，就佢接咗手，原來係咁嘅。到啊江南大道北啊熱鬧啊，嗰邊仲多人嗰度同福東路啊，附近咧係一個婚紗城啊。當時啊，好火爆嘅，幾條街都係賣婚紗嘅。不過隨住呢個啲年輕人啊，不喜歡結婚，甚至乎喜歡結婚咧，都唔會咁鋪張咧。啊，連阿爸阿媽都話係咁嘅話嘅時候咧，所以佢哋呢個行業真係越嚟越差啦嚇。酒樓少咗擺結婚。係啊，我哋嗰個年代梗係即係你唔可以，你可以唔使樣樣做得咁好，但係樣樣都要有做。係咪？擺酒、婚紗咩都要有。好似久唔久都有人結婚咁。冇錯。咁但係而家咧，連啲阿爸阿媽都話唔係婚啊結啊，梗係最好嘅。但係你話又話擺酒，又話點樣好勞師動眾咧？不必啊。咁所以咧，隨之而嚟呢啲行業都變得差咗。好在呢度咧就係一個居民區啊，又近越秀區，咁所以咧。都仲係好旺，唔會話因為婚紗呢個行業變差，咁啊搞到呢度冇晒人氣咁啊！大家見到面前係知道嘅啦。都唔知而家夜晚呢度仲有冇嗰啲宵夜檔？以前就有嘅。咁附近都係好多樓盤嘅，非常之好嘅。我認識有幾個老總都喺度住嘅，等下行下就見到佢嘅。面前就係同福東路，去前啲行下試工。嗰度裏邊搞成點啊？嗱，話説事情係咁噶。上次咧，我喺潮州翻廣州嘅時候咧，其實當晚啊，我係初中同學聚會㗎。但係我係冇去到咯。點解咧？因為太趕啦！我喺潮州翻嚟已經好疲勞。不過仲要去食咗餐飯，我真係不必啦嚇，所以冇去到。佢哋喺前邊嗰度食嘅就係試工裏邊入去睇下。當時佢哋仲話。有得停車，又有得充電，其實我心喐過，究竟去唔去咧？後尾翻到嚟實在太晏咁，太攰，你亦都冇去。而家去睇下，大家喺路面都見到啊！而家已經正式進入夏天。琴日都仲有少少風，好似寒寒地咁。今日已經見到太陽，嗰啲冷空氣完全好想有冷空氣嚟唔到啊！好想有冷空氣。人哋話未食5月中。係，其實都仲有一段時間嘅。而家農曆就係2月23啫嘛，咁你仲有2個月啦，起碼。其實應該係仲會凍㗎。快行啦喂！係即使仲有2個月先至到端午咧，啲已經熱成咁啦。通常我哋就係5一節開始就覺得係熱㗎啦嚇。喺度過馬路，裏邊就係試工嚟㗎啦。我哋入去嗰邊睇下。至到廣交會嘅時間，我哋都嚟到天一酒店睇下廣交會價格。呢度係一個好有代表性嘅酒店嚟嘅。呢度係天一酒店幾好㗎。咁啊，今晚嘅價格咧係380蚊咋，好經濟實惠嘅。但係一到交易會嗰陣咧就誇張啦。4月23號，如果我揀係會變咗900蚊嘅，900蚊。而家係400蚊都唔使380，我當400啦今晚。但係到時係會變咗900蚊，係2倍有多啊，好誇張㗎。即使呢啲時間咧，連房都冇晒㗎，訂晒啦，訂滿㗎啦。廣交會係1年之中廣州酒店最貴嘅。冇錯。嗱，你睇下呢度啊，即使係過幾日15號開始咧，900甚至到16號已經開幕咗㗎啦嚇，1200、
係1200，今晚係380。係啦，平時係幾百蚊嘅啫嘛。係啊，過年都冇咁貴嘅。過年都冇咁貴。過年最多都係翻1倍到嘅。因為呢度係好多外國人喺度住嘅，因為交通各方面都幾方便啦。因為廣交會其實喺海珠區嘅。係。呢度咧就係市義宮，乜嘢叫市義宮？嗰塊牌寫住啊，廣州市第2工人文化宮，工人文化宮即是以前嗰啲工人啊，有好多廠噶嘛，有工人都係博企噶嘛，咁佢哋要培養一啲技能啊，彈琴啊、玩吉他啊、跳交誼舞啊，諸如此類。咁啊，其實佢哋都係計文化宮學㗎。我哋咧咪去到公園啊，咪見到嗰啲靚女咪係跳舞嘅。其實喺邊度學啫？都係呢啲地方學嘅啫，真㗎，係啊，就喺呢度啊！呢度變到有一棟好高嘅樓啦，咁啊都係會有培訓嘅地方嘅，同埋有2隻大灣雞咯，好似變咗一個寫字樓咁樣樣喎。咁啊係呢笪地咁靚，梗係留翻自己用啦。呢笪地咁靚，係啊，呢度咪就係有2隻大灣雞啦。講咗市義宮嘅歷史喎。56年就籌建，55年就有初營。哇！踩雪屐啦，溜冰場，大家有冇玩過？哇！係啦，歌舞廳。歌舞廳啊，係啊。歌舞廳、卡拉 OK， 百幾年。西餐廳我仲有嗰時。係西餐廳。市義宮酒家。溜冰場，哇！以前好興啊，溜冰場。而家就冇啦，冇㗎啦，冇呢種啦，冇㗎啦。呢個叫溜旱冰，即係裏邊唔係雪嚟嘅一塊。踩撈乸，踩撈乸。香港都好多嘅嗰陣，當時仲有園林酒家，仲有個湖咁嘅喎。酒家而家仲冇啊？冇啦，肯定係啊。而家冇晒。冇晒咧，依家就變成俾啲小朋友喺度玩嘅地方咯。同埋好高嘅寫字樓，呢邊係咪一個籃球場咧？我都唔知啊，但係總之就係一個場地咯。咁外邊就係熙熙攘攘嘅同福東路嚟，同福東路亦都係廣州其中一條美食街嚟嘅。來咧呢啲文化宮啊，好多啊都會有電影院㗎。乜市義宮我記得都係有嘅，但係而家應該就冇㗎啦。上咗嚟2樓，呢度而家搞緊咩咧？古琴展啊！展覽啊，咁啊免費開放㗎，呢啲係。有時候我哋去文化公園都會有呢啲展覽啊。都係啲美院嗰啲啊。哦，南海西樵山人嚟嘅。啲美術家搞。陳大師啊，白菜同埋魚，呢個係咩魚啊？鯇魚啊！哇，呢個好喎。好有層次喎！嘉山西樵山花影月湖，我好中意畫啲自然風景啊！一個荔枝樹應該係，呢個係呢個唔知咩嚟嘅，呢個應該係果實啩，最為誇張啊！呢個誇張。咁大幅㗎喎，我估係拼埋一齊嘅，咁但係畫嗰陣都一齊畫㗎。睇過啦，大部分都係復刻嘅，佢唔係真品嚟嘅。但係都係阿陳大師嘅作品嚟㗎啦嚇。性情都未嘗不可。而家好多新嘅樓咧，新嘅屋啊，都有呢一種。大家知唔知係咩啊？萬一火災。咁咧，你企喺呢度等消防員嚟就得㗎啦。咁因為你唔知㗎嘛，佢有呢個標誌嘅消防員就知道，我哋揼爛呢個窗，咁就可以救援得到咯。係。如果寫實嘅。呢個係一個南瓜嚟嘅，大家睇唔睇得出？嗰時我哋嗰個年代少年宮就係有國畫號。係。即係冇話咩，多數都係紅。呢個我哋再睇過，可能會係大樹菠蘿。大樹菠蘿啦。係嘛？咁大個。似嘅，廣東唔知，你北方可能唔知咩荔枝樹。簡單睇過就算㗎啦嚇，都係有個知字咁嘅啫。而家去食嘢最緊要係食嘢，知道咁啊係㗎啦，去食粥啊，幾好啊食粥。
冇咁肥膩嘅，啊都係食啱啲啱。咁高雅嘅嘢都唔識係欣賞。冇錯，唔識欣賞。喺呢度仲睇到原來天一酒店係國企嚟嘅，係佢哋總工會直屬企業下邊嘅，即係國企咯。咁其實都啱嘅，有時候佢哋會有過嚟交流活動啊，咁嚟到呢度咁啊，過嚟呢度酒店住低咯，啱嘅。海珠區嘅老城區啊，咁啊揾好嘢食都方便啦。仲有上邊深點盛宴都唔錯，呢度都有佢嘅分店。飲茶食飯都幾好㗎，呢度就寫清楚啦。又有飲茶最平5折㗎，而家都有5折㗎。係啦。星期六日好似冇嘅。下晝有加1蚊嘅啫，一般都有。過年就冇啦。係農曆新年肯定冇。咁就至於菜式都唔會太昂貴。韭菜生蠔浸走地雞，哇好食啊！58蚊一例嘅，幾好啊嚇！燒鵝298。仲有燒鵝298一隻，呢啲係拜山嘅，係咪祭祖金豬啊嘛？咁至於工資係幾錢咧？最中意睇人哋啲工資嘅，4200咋？咁啊，服務員3500底薪都係咁噶啦。佢有200蚊全份，再有500蚊係考核。即係聽阿部長講，咪攞埋佢啲錢，同埋佢哋呢啲係會包埋食住嘅。即係4000咯，差唔多。4200咯。係。咁樣管電雞嘅。不過冇頭盔，唔好意思啦。後邊嗰個都係啦。係咪要好似新加坡咁打藤㗎？梗唔係嘅，我梗係知嘅。咪罰錢㗎？罰50蚊㗎。係啊，仲狠啊！改裝佢，因為佢知道捉改裝，捉下邊細嗰啲唔得。咁點咧？我睇社交媒體啊，查到部車問佢：你喺邊度買？你唔講咁咪唔講罰你，拉你坐監咁梗係嚇佢嘅啫。最尾沿路一路查到上去賣車改裝嗰間店先至有用嘅。咁好喎。係嘛？其實就應該係咁噶嘛。嗰啲係真係坐監㗎嚇。即係坐2個星期嗰啲嘅啫，罰錢咯。你唔講咪有咩咯？你改裝。你唔講咪你自己改咯。你改就坐2個星期啦，你咪係嘛？咁先有阻嚇性㗎嘛。唔係阻嚇，係法律。係法律，冇錯。咁至於我哋就喺呢度食晚餐啦，海鮮煲仔粥好似幾正咁啊。咁至於喺呢度一路往前行咧，就係富力海珠城㗎啦嚇，嗰度。係喎，呢個嚇，睇先，粥底白粥底3蚊，調料5蚊。白粥底，椰子水粥底。仲有蝦啦、生蠔啦、牛肉啦、蟹啦。基本上都係6碗都5蚊。炒啊10蚊，食壽司啊。有咩食都好豐富啊！呢個係豬腦啊。至於呢邊就係海鮮啊，雞子又有啊，牛肉呢啲係有魷魚筒，仲有大生蠔係好大啊！呢種係25蚊一份，仲有雞啦、空口油啦，大師傅喺嗰度切緊牛肉啦。蝦啦，一碟係25，咁啊瀨尿蝦就平啲嘅。瀨尿蝦呢個蝦係10蚊，呢個係瀨尿蝦15，仲有沙蟲添。咁佢都幾奇地喎，全部都係攞啲膠紙封住啊，有黃喉啦，又有墨魚仔啦，仲有牛片啦，肉丸，老婆話要攞肉丸。同埋呢啲係豬頸肉嚟嘅。至於呢邊仲有啲丸仔、香腸，呢個係魚皮餃，每樣都清清楚楚寫住價錢嘅。同埋蔬菜咯，大量嘅蔬菜。呢個係刀削麵都有喎，有趣。我要啲蔬菜，蔬菜有啲咩咧？都幾多喎。糖蒿。
呢邊亦是如此啊，肉丸、筍，至於呢邊仲有啲主食添，響鈴好喎，又或者即食麵啦，大量嘅即食麵。你係攞咗第一輪食物啦，咁啊呢幾個咧係我攞嘅魚皮餃啦，有呢個墨魚丸啦，咁啊仲有呢個豬肉丸。咁老婆咧就醒目得多啊，佢攞海鮮同埋牛肉咯。呢個牛肉25蚊其實又可以啊，嗬。咁啊，梗係冇人去到潮州嗰啲咁靚㗎啦。但係其實我覺得都 OK 喎。仲有墨魚仔啦，應該叫魷魚筒吧。咁同埋仲有聖子，佢咧係大多數啦，唔可以全部啦，都係用個保鮮膜芒住嘅。咁啊有辣有唔辣啦，好處就係至少你眼見得到嘅係乾淨嘅。但係亦都唔排除佢可能會擺咗喺雪櫃一段時間咯。不過搣開呢個紙覺得都唔算太耐嘅，因為擺得太耐其實係感覺到嘅，佢會殘晒㗎嘛。如果打卡嘅話，就送一個汽水咯。至於呢個就係調料啦，自己中意落啲咩就落咩咯。至於粥底方面咧，佢係米會相對少啲㗎嚇，咁係可以再加多啲米㗎。如果你有需要，你自己去加就得㗎啦。因為你到最後食個粥㗎嘛。係，老婆加咗啲米粒咯。我都未夠喎。我夠啦。會。呢一煲夠晒乾淨衞生啦。但係感覺上咧，佢個煲咧太近啦，再前翻少少，咁啊更好啦。另外佢哋提供嘅咧茶係大麥茶。東南亞風味。樣開始先啦。牛肉先啦，係慢慢浸熟佢啊嘛。呢個正所謂慢慢浸佢，慢慢攤佢，咪就係咁嘅咯。25蚊啊！呢隻白菜係。唔算太貴嘅，算合理嘅呢個價錢。慢慢浸熟佢，又對比下同喺潮州汕頭食到嗰啲點有咩分別啦啊！咁嗰邊係清水鍋底嚟嘅，呢邊咧就粥底咯，應該可以添。幾秒就得嘅，落好就係咁嘅。咁啊呢嚿肥肉多啲㗎偏，花紋都可以啊。東南亞風味喎，加啲檸檬之後，加啲金桔，都有牛味，都幾好牛味添，仲要。同埋啲肥膏都幾滑。啲油脂幾豐富，個部位都可以啊，都可以啊，夠肥喎嗰啲。係咯。事不宜遲，夾都夠冇咁肥嘅，食咗碟牛肉佢先。龍蝦都有啊，100，佢話正正。龍蝦都有嚇。你話白碟咪又咪25係100。慢慢煮熟，個粥底咧滑啲嘅，食起身。熟咗啦，都幾滑嘅嗰啲肥膏，食起身唔會有一種好油膩啊，好棘住個喉嚨嘅感覺。可以。夠晒肥啊！係。咁啊，但係如果講到好啊，梗係喺應該係潮州嗰餐好，最尾嗰餐係朝頭早啱啱嗰啲牛到貨，嗰啲夠晒新鮮。老婆咧就俾咗住佢嗰啲。有冇攞桔仔？冇攞桔仔，佢嗰啲醬汁整過嘅俾我食。有薑葱喎，佢嗰個係。你嗰個有薑葱嘅？係啊，有薑葱啊。檸檬葉絲係靈魂。桔仔先係靈魂啊。係嘛？檸檬同桔仔。
都好味，同埋佢啲醬料味道唔會太濃，有啲會好濃嘅，尤其係嗰個沙茶醬啊嗰啲咧。我繼續。呢個唔係聖子嚟嘅咩？啊，聖子王啊！聖子王一人兩隻，等晒落去啦。呢條菜食唔食得？應該係慢慢浸熟佢。呢條菜咯，仲可以。浸下先。接落嚟就試下聖子王啊，應該熟啦吧？啊，佢係冇甩出嚟㗎。甩出嚟得㗎啦。呢個好考火候啊！得啦，及翻個殼出嚟先。嗱，食咗兩樣，暫時都感覺好啊。不過最好嘅咧，就係佢個冷氣夠勁。哦，其實今日真係都幾熱嘅，先由過馬路咁樣講啊。其實今日真係冇乜食肉㗎。冇食肉都要揀啊！係啦，尤其到夏天咧，以前咧細個啊，喺吉祥路有個叫四季火鍋。當時就覺得四季都有火鍋，咁啊好熱咧，食火鍋係好熱噶嘛。後尾先知原來即係佢開勁啲冷氣就得噶啦，咁都好火爆噶嚇。租咗我哋嗰個小學嘅地方嚟做嘅咯，咁啊後尾就唔租得俾佢，咪冇咗啦。但係其他餐廳有得食，試下呢個。好中心個綠豆。嗯。好爽口彈牙，個火候我控制得都好好，好新鮮啊！25蚊有4嚿，大家覺得抵唔抵？15啊嘛？啊，15更正，15啊，更正係15。有冇記錯？係15啊，都好多糕，遲多2分鐘都唔同。好多糕，一種咧，好似食緊蠔嘅感覺，生蠔啊嚇，係有嗰種感覺。同埋咧，嗰度咪見到隻大生蠔咧，其實太大隻唔好食，所以我哋都冇攞。啲蝦係串。咁啊喺呢個時候咧，落埋啲蝦啦，呢個畫面大家就唔好睇啦嚇。死咗嘅啦！都唔係仲喐㗎，暈咗啊！吉穿咗啦！喺呢個時候咧，蝦亦都熟咗啦，係咁樣嘅，滴緊啲粥啊，唔係湯汁啊。不過食蝦咧就要放涼一下先好啊嚇。咁喺呢個時候，我打算落啲墨魚丸咧，墨魚丸可以好耐嘅，好襟煮嘅。佢有5粒，5粒呢個碟係10蚊係嘛？可以。啲蝦都幾大隻㗎嚇，大隻。呢個係豬肉丸啊？加埋一個啦。啲肉都幾好。咁蝦都係15蚊，啊唔係啊，係10蚊啊，有4隻啊，咁啊唔貴喎。嗱，嗰度寫住咧上邊。接落嚟到墨魚丸啦，我分配咗3粒，咁樣滾過應該熟啦嚇。係一人一半，2個人最好啊，3個人咧得1粒，一唔係2粒啊。3個人咧5粒咁啊啱啱好，一人一半。啱一人一半。咁啊落埋啲豬肉丸啦，我不如。落晒佢。豬肉丸都係10蚊咋。咁同埋呢度啲職員姐姐做嘢都好快手嘅，有咩要求一叫就嚟㗎啦嚇。攞菜。我哋食埋呢輪攞菜。攞菜攞啲牛肉丸先。好好。呢個篤落去咁樣嘅，咁應該都有模有樣嘅。因為嗱，我啊食過啲好嘅，有同事喺汕頭帶嗰啲好嘅嚟食，即係佢唔會有嗰種化學嘅感覺咯，同埋咬得到裏邊有嗰啲顆粒咁啊！呢個有冇唔知啊？試下先。潮汕最多啲。
即係嗰啲墨魚咧，肉啊擺咗裏邊啊，唔係淨係打到嗰啲魚膠，因為又係食得到墨魚啲肉嘅，可以，可以。接落嚟咧就試下個魷魚啦，咁啊已經擺咗落一段時間㗎啦嚇，同埋個粥，呢個魷魚肉丸粥。魷魚唔淥得太耐㗎，要快啲畢佢出嚟先得啦。嗱，一人一煲咪咁樣好咯，自己中意食。不過真係唔熟咪又擺翻落去啫嘛，其實冇乜所謂，一個人自己食嘅。咁但係最好唔好咁咯。咁你仲可以閂晒啲火又得啦，等陣再煮過又得嘅，因為佢會慢慢乾水嘅。老婆話最尾個粥一定好鮮啊，我啊覺得呢個鮮啲啦。有籽喎，有春應該係叫做。同埋我好中意佢哋嗰個配料啊，即係再講多次，有啲係會好鹹嘅，完全喧賓奪主嘅。啲咁多你唔用又唔好食喎，用咧又太鹹喎。但係呢度佢搞得幾好。呢個食起身都可以，因為始終係有春啊。咁但係佢咧就切開一半，係要俾客人睇見裏邊有春啊嘛。咁你話又係攞翻嚟對比喺潮州啊，冇嗰個咁好，但係其實呢種好好啦。好過食壽司。好過食壽司好多。壽司啊，飯因為生。好多壽司好快飽嘅，又貴喎。佢啲海鮮生嘅。哇！呢啲係咪會噴墨汁嗰啲出嚟嗰個？魷魚，呢係魷魚。哦。都會噴嘅，烏仔嘅。有條骨嗰個啊嘛。係。食起身都幾爽口，唔係話好乾嗰種啊，乾嗰啲擺咗好耐啊嘛。佢呢個唔係，少淡淡地嗰種海水味嘅感覺咯，淡淡地嘅。差唔多。攞個糖蒿啦，一係。好啊，攞個菜啊，係。攞個菜啊，你去攞。中途又可以食一碗肉丸粥啦，粥係配角嚟嘅，肉丸先至係主角。細細粒又幾好嘅，咁佢應該有唔知係10粒定8粒㗎，都係10蚊嘅啫。呢度仲有團購餐㗎，95蚊，不過最係中午嘅啫。但係咧太複雜，我冇講咧，佢有20選2咁嗰啲咧，哇，佢好難記嘅。但係都係抵食嘅，我話食肉丸啦，睇上去都唔錯咯。你啱先食過肉丸啊嘛，都可以。係好緊實，幾緊實，裏邊唔會好多雜質嗰種感覺咯。其實最初嚟到咧，我睇海鮮即係食物嘅選擇嗰度咧，覺得佢實物質素不是咁好，但係食落呢幾樣咧都冇太大嘅踩雷，而且係對得起佢嘅價錢嘅。同埋咧又坐得舒服咧，又唔使等位啊，冷氣又夠足。最緊要冷氣。食呢啲啊，天熱啊，冷氣唔夠唔使食。佢原先做嗰個婚紗影相就梗係唔掂啦，陰公都係做食先得㗎喺廣州。廣州係做好食喎，唔可以太貴喎。嗰陣佢哋係婚紗嗰陣，仲係香港嗰個電影大亨個仔代言嘅，邊個唔好講啦嚇，2個字嘅。整個煲仔粥嚟到最後就落菜，啲菜就等佢慢慢煮，裏邊仲有2隻先流個章魚啊墨魚，咁啊老婆咧就攞咗一啲葱，唔要太多胡椒粉嚇，意思就得㗎啦，差唔多啦，少少啦，樣樣有啲得啦，夠啦，好啦，咁啊一鑊熟煮起佢，食到幾多就食幾多。咁啊，但係咁喎，要睇住佢黐底喎，因為先頭淥嗰幾隻魚皮角嘅時候咧，都有少少黐底。我接落嚟就喺呢度魚皮角。
夠味啊你嗰個？夠。使唔使再攞一個啊？攞一個咩啊？睇下唔使啦，夠啦，夠啦，我覺得夠，係。琴日就賺到我都。食飽飽啦。咁最尾係人均60蚊，120蚊埋單嘅。60蚊都可以。係啊，都可以啊，同埋食得都幾過癮啊！有幾款都係海鮮嚟嘅，即係游水嗰啲啦。唔錯唔錯，係坐得舒服。佢又開一個小麵，我記得之前呢度星巴克嚟㗎，我唔係喺前邊。咁啊冇租嗰個影婚紗相，變咗呢啲咪旺啲啦，有啲人氣啦。仲有甜品店啦，薑撞奶唔錯嘅呢度，因為我食過。大道北呢邊係旺咗好多，之前轉型期嗰陣時係點咧？唔知。有南昌拌粉，即係好辣㗎啦，同埋蛋糕咯。又或者附近嘅樓價係點？哇！富基廣場500萬，4房喎。132平方。但個地段又靚咯，好靚咯，非常靚咯。60平方290價。哦，試工哦，個獨棟好鋪哦，星巴克喺呢度，我記得啦。之前同一個喺日本工作嘅舊同事，佢而家做喺日本啊，何生。當時就係同佢喺呢度茶聚。星巴克、西北菜仲有都係新開嘅，喺呢度旺咗好多。之前都淨係得個星巴克嘅，仲記得係。呢度係等緊出餐啊！嗰啲外賣哥哥啊，佢趕時間㗎，要計件㗎，計時效、計績效㗎，所以咧就急住叫嗰啲姐姐快啲做啊！都唔算多人嘅喎，啱啱新聞，中國嘅星巴克已經換咗代理商，都唔叫代理商㗎啦。唔係百勝門嘅，唔記得叫咩名啦嚇。至於呢度啲住宅樓實在好多，呢度一棟，另過嚟又一棟，嗰度仲誇張，全部都係滿嘅。哇！咁同埋咧，呢度樓上都係嘅，咁喺呢度樓上咧係一個補習機構嚟嘅。呢度仲有呢一種以前飲水機，以前嗰時我哋係飲呢啲，攞桶水咁樣。有一段時間，我哋廣州人好中意買嗰啲桶裝水噶嘛，而家都有。咁中間咧就會出現過呢一種啦，嗰個桶啊擺嗰度咁樣出錢，出水3蚊7.5升咁。嗱，呢度真係幾旺啊！啲社區住戶大堂，又有教育機構。剪頭髮銀河，如果唔係洗手間都唔會行嚟呢邊，因為比之前旺咗好多。因為我先頭講嗰個朋友咧，佢喺日本住咗好多年㗎啦，咁佢海珠區人嚟嘅。當時疫情放鬆少少啊，咁啊翻嚟探親咁解嘅啫嚇。當時就嚟過一次呢邊嘅，比當時要旺咯。我哋慢慢行過去地鐵站江南西地鐵站行下。睇下呢邊，對面又有新開嘅煲仔飯啊，都城開咗好耐嘅喎。咁同埋仲有大名鼎鼎嘅奇樂多啦，我都講過好多次以前。阿南哥成日同我哋食宵夜嘅。依間奇樂多可以喎嗱。係啊，幾好㗎，聚賢廳嗰度叫做，全部記得晒嘅。半戶外嘅嗰度係。咁啊，南哥咧就中意一路啤一啤，食翻支煙仔咁嘅，咁咪就坐喺嗰度咯。廣州老字號1994年。佢可以即係有一種係大排檔咁嘅感覺咯。咁啊，隔離嗰個姐姐叫你唔好食，咁啊南哥咪唔好意思啊，咁啊靚女咁咯。以前喺國企做嘅時候咧，有個同事都係喺呢邊住。哦，嗰度又有一間茶點添喎，喺後邊。呢度而家都幾多嘢食。係啊，好多餐廳開咗。你睇夜晚黑黃黃，其實啲路燈好鬼暗㗎。但係咧，人就真係好多啊！而家7點，天啱啱黑。7點先放學。好多培訓機構係有新東方。培訓即係新
東方嘅培訓機構。以前呢條路好多嗰啲走鬼宵夜檔，不過而家7點鐘未有咁早，就算一樣都仲係有啊。咁喺呢個方向過去就前進路咯，咁啊過去賣波鞋嗰邊嘅，但唔近地鐵站。呢邊咧就過去富力海珠城嘅嗰邊啊，成個海珠區都算數一數二咁旺嘅地方嚟嘅。我要過嗰邊行下。大家知唔知呢啲係咩城管啊？即係咩咧？嗰啲賣小販啊，無牌小販啊，佢就係管理嗰啲㗎啦。如果唔係擺到周圍都係啦，條路都冇。以前咧佢就有權沒收嘅，依家就冇權啦，佢只能係叫佢快走啦。係。沒收又係你唔啱嘅。唔啱㗎。你唔俾人擺，你可以罰。係啊。唔好收。係啊，呢度夜晚黑比朝頭早旺得多，朝頭早冇人氣。夜晚黑好旺，因為放工啊。係剛好放工嘅時候，同埋今日係星期五啊，咁啊好多人啊，可能係約佢3、5知己，咪小聚咁啦，係嘛？啱先一餐。哇！嗱呢個勁啊，呢個係最勁嘅嚇，我諗唔到，我知道佢勁啊，但我諗唔到咁勁啊嚇，排隊排到咁樣㗎，哇！咁鬼熱都仲雞煲嘅咧嚇，唔使去順德食啦嚇。係，佢個大名我聽咗好耐㗎啦，但係我諗唔到咁旺嘅，仲要係炭爐雞煲，仲要冇冷氣嘅，哇！要好中意先得㗎，即係好似嗰啲人釣魚咁啊，估晒都要去釣嘅，咁個道理一樣。係餵食啊！係，即係同埋同啲朋友小聚。有一句話叫辛苦揾來自在食啊！廣州人嘅格言啊，哲學裏邊就有呢一條㗎啦。辛苦揾嚟自在。就啱先嗰個。仲有咧就，即係可能又對食係第一位。食係排第一嘅。係。其他嗰啲嘢咧仲係次要嘅，即係身外物嗰啲啊，我講嚇。係啦，其他嗰啲。咩靚車啊，唔緊要，有電雞都得。名錶啊，更加唔講呢啲電子錶嘅啫。名錶係最少嘅，反而。名錶係最少嘅。係。香港又唔同。係香港會名錶啲。會名錶啲啦。係隨便咁啊得㗎，咁啊今日咁熱，你着到好骨子又唔得㗎嚇。着條咁你太熱啊嘛，咁你肯定短袖㗎啦。係，不過唔重要。太熱一樣係咁食嘅啫，最緊要好食啊！啱先炭爐喎，嗰啲凍到3度咁去食啊有。我哋就係啊。我受唔到。受唔到啊！唔得㗎，我就。一堆眼鏡鋪，海珠區呢度係最多眼鏡鋪。如果冇記錯嘅話，海珠區唔多眼鏡鋪，因為百事通又有直通車幾間咁好似。呢度都好似係。面就海珠區嘅嗰個旅行社嗰條街咯。你記唔記得有一次停車係咪停呢個位？停唔係呢個位前啲，停到一頸空江南大道嘅。成頭汗啊停到。真係停到一頭汗。唔係呢邊，唔係呢邊。嗰個車位啊，中間仲有條公園㗎。唔係呢邊。未見。係啊，海珠區最多糧食就喺呢度，唔知係咪啊？都算係我覺得。荒廢係啊，假通天假期。仲有幾間嘅熄咗燈啫嘛。攜程係自己走過嚟呢邊開鋪位喎。呢啲就廣州就嗰幾間。係呢幾個牌子嘅啫。呢個係全國嗰啲。有店鋪有開過。我哋面前呢度咧就係曉港路同埋江南大道嘅路口啊，最繁忙嘅其中一個啊嚇，因為佢唔係多電雞，佢係亂啊，即係嗰啲車又有啦然之後唔守規嗰啲電雞又有啦，揾食啊嘛，呢排唔啱㗎，你睇佢個牌，咁啊仲有又係車又轉左轉右都唔知啦，又或者呢度啊入去萬國廣場裏邊又停車位又冇啦，好精彩嘅呢度。所以人行啊、車行都要小心。我哋揸車好少會經呢度，朝頭早咯，朝頭早就會行呢度。不過無時無刻身邊又會有部電雞喺你出現嘅咯。喺海珠區咧，除咗中大埔匹城，因為行街客唔會去嗰度噶嘛。係，但係你行街嗰啲人唔會去嗰度噶嘛。但係呢邊啊，即係多啲居民啊咁。
所以好亂好好似亂。中大埔匹城啊，另外一個嗰個係另外一件事情嚟嘅。係啊。嗰度電雞多，呢度係樣樣都多。呢度咧就畢竟都係居民樓咯。居民區，居民哇，區。仲有賣衫添，100蚊4件。啲電雞啊停晒喺路邊，都算整齊嘅啦。我哋去前邊行下。電雞越嚟越多啊！嗱，以前咧就係面前呢一款嘅，即係長啲嘅，係喎。坐得人多啲嘅。咁啊，而家咧就好多啊，會縮短嗰個車，因為載客少咗啊嘛，個個都開電雞啊。咁咧就可能會用翻一啲短啲嘅巴士咯。終於睇到啦嚇，253以前253都好長噶嘛，而家就得翻都係2個門，但係短咗好多。光猛啲喎入邊。咁啊新嘅梗係光猛㗎啦。啲燈夠喎。係舊嗰啲梗係冇咁光猛嘅，咁但係價錢係一樣嘅嚇。行咧塞到呢度好痛苦嘅。咁啊仲有廣州大道都係咁嘅，一收工就塞到不得了。嚟啊！真係太耐冇嚟呢邊。前面仲有彩點啊，飲茶㗎，即係好平嗰間咧。係啊，又開間新嘅咯喎。呢邊都係好多餐廳啊，前邊又有老字號茶餐廳啦、碟頭飯啦、現炒嘅，呢度開間彩點添。對面啊差啲啊，對面有嘉華。嘉華海鮮酒家係啦，其他幾間都好似做唔落去，呢邊會旺翻好多。相比之下，即係同樣都係去富力海珠城嗰個方向嘅話，仲有咗間全季添，新開咗。哦，即係我哋睇住廣州嗰啲酒店，係啊，全季啊有一間。因為你估唔到變成個旅遊城。呢度啊，入去啊，呢度賣衫啊，變咗商場啊。以前好似都係餐廳嚟㗎，咁啊開到啲燈幾猛。哇！幾大間呢個鋪頭賣衫嘅，行都係賣衫嘅喎。因為以前好多嘅廣州嗰啲賣嗰啲叫外貿衫啊，我哋叫做即係廠幫人哋外邊做衫。係，犀利啊！哇！唔出口咪內銷咯，有啲貨板證啊咁咪呢啲啊。可能都冇咁多喎呢度。5蚊一件衫都有啊！獨一無二啊！真係，即係嗰啲有啲貨尾嗰啲。啱平過以前。係啊，即係我記得細個嗰時咧冇咁多嘅。好多人買喎，幾多人買？生活氣息喎，呢度變到同以前比啊旺咗好多。咁至於我哋先頭所講話以前停車停過一次好難停嗰陣咧，就喺對面咯。因為最主要咧，即係點講咧？有一排咧，廣州又少咗啲人，就話啲工資比較低，但係計個生活成本又平喎，係啦，食嘢又多，係啦，咁而且始終都係大城市啊嘛，性價比最高嘅大城市。鬼旺呢條街，真係諗唔到。仲有化州糖水添啊！以前我哋入去對面嗰度咪食嗰啲牛雜嘅，你記唔記得？喺呢度行入去，唔知而家仲有冇咧？就行入去萬松苑市場啊，執咗啦市場，冇咗啦，我哋繼續行啦。沙苑全係啊，真難得啊！士多裏邊咁多貓嘅，我見到有4隻啦，實在旺，實在旺。對面係一堆銀行嘅，咁前邊係富力海珠城啊嘛，我哋往嗰個方向行過去睇下。我哋係食飽行下街嘅，哇！富力海珠城上邊寫字樓嚟㗎，佢有少少似咩咧？似中華廣場啊！個中華廣場樓下有商場啦，餐廳啦，中華廣場就2000年左右啦。係呢度就再遲少少嘅。係啊。咁而家都還可以啦，咁梗係新不如舊嘅，咪舊不如新㗎啦嚇。係啊。跟住呢度旺好多嘅，而且越秀區都幾個商場啊，海珠區有啦咁樣嘅商場不多。呢度又發現一個啦。蒸包啊！上次咪喺西華路嗰間啦，係嘛？幾好啊！個女食過都話好啊，幾間啊！我又見到呢度有一間，今日喺上下九都見到一間。呢度係好多電雞嘅喎。市場啊！
係前邊入去係市場，要唔要買啲水果？我哦，咁啊唔使啦，我哋行過去嗰邊，睇下夜晚黑呢邊係點喎。啊個市場都幾旺喎，喂，你睇下嗰啲走鬼檔啊，咩都有喎仲，唔似其他市場，一到夜晚就收晒工。好難得啊！7點半啊，嗰啲市場都有得咁旺。萬長苑嗰邊剪頭髮，係好多係啊，因為其實重複咗嘅兩個市場太近啦，所以嗰邊咪 cut 咗佢咯。9蚊豬肉，夜晚唔買豬肉㗎。聽日咧就係週末啦，咁啊肯定會有啲人去行清㗎，所以仲有賣聽日先旺啊，賣花㗎啦，賣燒肉㗎啦，都仲有生意嘅。哦，都唔係喎，收工㗎喎。入嚟睇下有冇啲咩平嘢執啊？應該都冇啦。蕉屋企又有啦，芒果又有啦，咁我一眼望晒。哇！點解電梯喺裏邊出嚟嘅？呢度係德勝江，裏邊好似都有嗰啲咖啡店。買啦，全部都收工咯，執好晒啲嘢咯。哇！賣花好多。係賣花好多，行清㗎嘛，係咯，咁啊走啦，唔好行入去裏邊。而家江南西呢邊都旺咗好多，比以前不嬲都係咁多人。包括先頭我哋喺江南大道嗰邊亦是如此。嗰個雞煲係令到我最意外嘅。不過仲有對面嗰幾個大排檔，如果你喜歡食啲辣㗎，咁都有幾間。上次經過見到都係好火爆嘅，越夜越精神嗰種啊！辣火鍋啊、燒烤啊、大排檔啊，什麼都有。而且咧呢度嘅好處咧係近地鐵站啊，無論你係食到3更半夜、凌晨時分咁啊，坐車走又得。喺度比較咧，廣東另外而家你坐地鐵又得。同江蘇有咩唔同江蘇有咩唔同？夜生活哦，嗰邊係冇夜生活㗎嘛？夜生活㗎，佢哋咧好自律㗎。哦，我哋淨係飲飲食食嘅啫。咁又唔係咁講嘅。唔係咁講嘅。GDP 點嚟嘅？飲飲食食。哇！要咁樣行下去。各位觀眾，拜拜啦！咁我哋又係時候翻屋企啦。下集見。下集聽講話個女想同我哋去食韓式烤肉啊嚇！下集先算。拜拜。